呢個就係台灣做嘅珍珠奶茶烘杯機。This is the automatic cup zero machine. Right now we testing the machine. 我哋一時機。而家啱先設定溫度講咗啦嚇。嗯。而家呢眼燈冇着咧，就證明佢而家冇校溫啦，校溫啦，恆溫啦。嗱，而家就一個自動。嗱，呢眼燈着嘅就係自動嘅。就放咗入去咧。就自動褪入去㗎啦。自動褪入去。咁我封好一杯㗎啦。封一杯啦。手動咧就撳呢度。This manual operation。呢個手動着咗啦。手動。你杯行啊？放落去佢唔入去啦。佢要撳呢度手動操作嗱，呢度有冇開關？佢撳佢先入去嘅。咁個區別。即係兩個模式咯。係啦。You can choose the automatic operation or manual operation。呢個就手動。OK 啦，嗱呢個杯 OK 啦，封咗㗎啦。OK 封咗。咁就校翻自動啊。自動嗱，你自動再撳多啲撳，眼燈就着翻喺呢邊啦。係，再擺一杯落。自動呢個放落去，佢個區別就係佢自動入去，唔使自動自聽到㗎啦。得，唔好攞住先，我影相。OK 㗎咁樣。